你咁曳咬我件衫衫啊？嗯？喂，喵。喵喵 ，Hello， 你叫咩名啊？嗯 ？Hello， 請問你唔睬我？好靚嘅呢個，請問呢個係三文魚唔知咩卷卷粉，柳粉，我諗係意粉嘅質地咯。係啦，意粉嘅一種。哇！呢度好多貓貓㗎，要快啲食啊！人哋舊魚冇㗎啦。啊！呢個睇落好鬼死熱氣嘅大蝦，但係都要食㗎。呢個係咪請問五成㗎？應該係。係嘛五成㗎？呢個係牛扒、牛柳。呢個阿根廷牛，阿根廷牛唔知乜嘢。正。龍花嚟嘅，聽唔聽到啲貓貓喺度嗌啊？貓貓原來要叫我哋同佢玩啊！